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我記得上一次嚟，好似 Pastor Jim 未曾按立嘅，佢仲話俾我聽，千祈唔好洩漏呢個機密，因為教會要正式通過咁講，所以印象好深。感謝神嘅恩典。今日我同大家所講嘅經文，多謝頭先已經讀咗啦。如果我漏咗個 PowerPoint 個 remote 喺個凳嗰度添，唔該喺下邊 ，thank you。好，呢個好新啊，呢個係啦。嗱，或者你剛才都有留意到經文有冇啊？你冇瞌眼瞓，不過你個 short-term memory 你冇數到吓。其實出現得最多，保羅喺呢處唔係佢要強調，但係好奇怪或者好特別嘅，講咗5次愚拙。我哋中文呢，100年前和合本嘅翻譯好準確，佢冇用到愚笨或者愚蠢。今日我哋分唔到啦。我哋啲中文退步得好緊要，100年之後，愚拙唔係 stupid， 唔係鬧人蠢，愚拙係乜嘢咧？咁就保羅前邊嗰句呢，俾咗一個好好嘅提醒，一個線索，因為十字架的道理，所以愚拙呢個翻譯呢，其實用今日我哋香港廣東話講就冇道理。你講啲嘢都冇道理嘅，唔係話你蠢，不過你冇道理嘅咁樣講法，得唔得啊？分得到啊？所以十字架的道理嗱，又係呢個翻譯好精準啊！希臘文你識嘅 logos， 記唔記得啊？約翰福音1章1節乜嘢話？太初有 logos。呢個就係道，所以如果譯得再準啲咧，就十架之道，在人睇嚟冇道理。咁所以和合本真係絞盡腦汁，十字架的道理喺滅亡喺外邦當中，俾人當為愚拙冇道理。我想今日從呢度開始，同弟兄姊妹。受苦節、復活節啱啱過去，我哋翻轉頭 rewind 倒轉頭，而家唔興啦，因為唔係睇錄影帶啦，係嘛？而家嗰啲係要幾多分幾多秒咁就即刻跳咗翻去噶啦。嗱，我哋睇一睇翻聖經點樣記載耶穌釘十字架呢件事。嗱，你記得保羅其實佢好認真咁樣講，你如果讀埋落去，我哋冇時間啫。佢話咩話？我立定心志喺你哋中間，只係知道耶穌基督並乜嘢啊？並佢釘十字架。呢個對佢嚟講係核心，係個重點。但係乜嘢係十字架嘅道理？點解會變成冇道理，得唔得啊？好似有少少複雜啊！我哋見到十字架就喊噶啦，嗰個係情感，嗰個唔係道理，分到啊？我哋要個淚點，咁啊有人話俾我聽，唔知點樣有個 chord 啊 ，dominant 7啊，咁就哇弟兄姊妹就喊到肥哩肥嚟噶啦。嗱，保羅唔係講呢樣，係十字架令我哋感動。神嘅愛感動我哋，但係個道理係保羅好着重嘅。咁佢冇時間兩邊都講，所以我哋試下翻去睇乜嘢呢？咁從翻福音書講起啊，你好熟嘅經文噶啦，所以我唔同你由頭用好多時間去再讀，或者啱啱受苦節你都讀完添噶啦。約翰福音17章
第一節成篇成章都係耶穌嘅祈禱，我哋習慣就叫呢個係大祭司的祈禱。但其實耶穌喺嗰處祈禱嘅第一句咧，我哋往往就水過鴨背就過咗啦。耶穌講乜嘢？佢話父啊，時候到了，願你榮耀你嘅兒子，使兒子也榮耀你。耶穌唔係睇下個手錶夠鐘，所以個時候唔係講幾點鐘，你明噶？嗰個如果又係用翻希臘文去分係嘛？呢個唔係講緊個時間，呢個係講緊個時機。時候到啦，講緊乜嘢？耶穌講緊嘅係十字架，但係好奇怪，所以我哋唔覺佢係講緊十字架㗎咯。我哋成日將復活同榮耀就連得埋一齊，但係十字架唱親嗰啲詩歌，令我哋流晒眼淚嘅，都係乜嘢話？痛苦、羞辱，你可以再讀落去噶。耶穌唔係咁講，佢唔係講俾我哋聽嘅，係俾約翰偷聽到，佢祈禱嚟嘅。佢呢句係同邊個講噶？同聖父講噶。佢話願你求你榮耀你嘅兒子，然後使兒子也榮耀你。耶穌點解會睇一個痛苦羞辱嘅十字架作為一個榮耀嘅時刻呢？用十字架我哋唔覺噶，幾榮耀啊，係嘛？原來啲燈仔嚟嘅，咁個光嘅咁。Pastor Jim 換咗佢啊，換個絞刑台上去啊。唔知咩叫絞刑台嗬？換條繩一個圈咁掛喺度啊！我諗嚇親啲人噶。換張電椅咧，定係換個法國大革命斷頭台啊？唔好掛後邊，掛喺呢度對到正，咁又有一個窿咁，又拍伸個頭出嚟咁。你笑，因為你從來都唔會將呢個記號同教會拉上任何關係，係嘛？嗰啲係歷史，嗰啲係革命嗰啲係殘酷嘅刑具。係啦，啱啦。十字架冇咗呢個印象啦，太靚啦，仲掛埋喺個前邊，係嘛？今日晏晝梵蒂岡舉行好隆重嘅教宗安息禮，所有嗰啲樞機主教前邊掛住好大個十字架。我哋忘記咗，點會係榮耀？一個死刑，一個羅馬帝國要嚟阻嚇奴隸作反你大概都會睇電影嘅 Spartacus， 你都大概聽過呢個名嘅。1/3羅馬帝國嘅人口係奴隸，假如佢哋作反嘅話，羅馬軍團都未必搞得掂，所以要用十字架呢個極刑，呢個殘酷嘅死刑嚟到去阻嚇所有嘅奴隸。羅馬公民唔會上十字架噶，所以你記得保羅殉道唔係釘十字架噶。唔好問你記唔記得啦，我哋而家好少講教會歷史噶啦，讀完《使徒行傳》就完咗，跳到今日 Light Church 噶啦。咁唔係噶，彼得係喺十字架上邊殉道噶，個分別係乜嘢？因為保羅有 BNO 咯。保羅有羅馬公民嘅身份，佢出生就係羅馬籍嘅公民咯。所以榮耀嘅開始係約翰福音一個好冇道理唔係約翰福音係主耶穌
喺佢面對十字架嘅時候，佢舉目望天，同天父講嘅第一句說話冇道理。我哋熟啲嘅係三卷或者叫做符類福音、對觀福音 （Synoptic Gospels）， 馬太、馬可、路加。耶穌嘅祈禱唔係講榮耀㗎噃，講乜嘢㗎？咁嗱，如果你打開呢三卷福音書，你大概一定記得客西馬尼主耶穌嘅祈禱，不過你又一定會加多個字上去耶穌呢個祈禱文上邊嘅，求你叫呢個咩話苦杯冇噶，你抄勻三卷福音書個關鍵唔係苦抑或甜啊，我哋解錯咗啦，因為我哋教會華人教會唔即係唔鼓勵飲酒啊，呢個傳統我哋嘅聖餐崇拜，我唔知你哋啦啊，宣道會我嘅教會嘅聖餐崇拜唔用葡萄酒噶，我哋係用利賓納噶，用葡萄汁噶。你知道個原因個起源嗎？我諗十個都唔知。約翰衛斯理喺英國19世紀傳福音俾英國嘅礦工，佢哋生活非常苦悶，天光白日佢哋落咗去礦坑下邊工作，黑掹掹，晚黑上翻嚟冇消遣，只有飲酒，只有醉酒，只有酗酒，但係佢哋信咗耶穌，所以當佢哋大批信耶穌吓，返教會咁就唔係叫 Light Church 啦，佢哋就叫 Methodist Church 啦，循道會啦。佢哋嘅聖餐，你再俾一杯葡萄酒俾佢啊？開玩笑啦，就等於今日香港我哋比較熟嘅福音戒毒，好難得係嘛？乜嘢？慈雲山13太保啊，信咗耶穌啊，戒咗毒，行過白粉檔，你聞唔到，佢聞到噶。你又試下遞翻一包仔俾佢啊，唔得噶，唔得噶。所以從此約翰衛斯理嘅傳統留低呢個復興運動呢個福音信仰。其中一個嘅習慣就唔係飲酒，所以我哋唔明舊約聖經好多次提呢個比喻，飲酒嘅習慣係乜嘢啊？唔係隨你飲唔飲噶，佢嚟到你面前敬你一杯，李院長咁跟住佢點做啊？佢自己飲晒，然後佢倒轉個酒杯喺你面前。佢等乜嘢啊？到你飲咯，嗱，呢個叫個杯，逼你飲啊！你唔飲就冇禮貌噶啦，佢總有辦法係嘛？呢個杯，所以耶穌嘅祈禱嗱，我哋明多啲啦，佢講緊嘅就係十字架啦，佢祈求嘅就係唔好逼我啦。如果你又係唔淨止睇 Spartacus，就係睇埋 Jesus Christ Superstar 係嘛？Tim Rice 同埋 Andrew Lloyd Webber， 耶穌嚟到呢度唱一首歌Before I changed my mind， 最後嗰句，哇！咁我哋明啊，我哋未十字架就係咁痛苦噶啦，咁錯啦，錯喺邊度？錯喺我哋搞錯咗耶穌嘅祈禱。耶穌嘅祈禱唔係停喺上半噶。後半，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。耶穌有佢自己嘅意思，但係佢祈禱求乜嘢？係我哋從來都唔識得咁樣祈禱嘅。我哋天公地道，神聽我祈禱，你係咪仲咁講嘅？所以你唔會咁祈禱嘅。耶穌祈禱乜嘢啊？父啊，
不要照我的意思。我又用翻我自己做例，你明多啲啦。病咗啦，8年之前頭先同阿 Pastor Jim 數翻歷史，我病咗啦，點樣祈禱啊？求神醫治你，我哋為你祈禱。我都想啊，主啊，醫好我，奉主名求。未，你要加句乜嘢話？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。咁點係祈禱啊？咁唔使祈啦，我哋發猛震啦，我哋發啷禮啦，我哋開始野蠻啦。但係呢個係主耶穌留低佢嘅祈禱，所以喺馬太福音特別呢一卷福音書記載，耶穌翻嚟見到門徒瞓晒。嗱，嗰日其實發生咗好多事嘅，所以門徒好攰嘅。耶穌話咩啊？總要警醒禱告，免得入了迷惑啊！你又識背呢大段嘅，但係你唔識背嘅係跟住耶穌翻去第二次再祈禱。馬可同路加有少少偷懶啊，啲圖同上說的話和先前的一樣，馬太冇。馬太喺呢一處再寫翻耶穌嗰句祈禱，願你的意旨成全，用希臘文去讀，係同主禱文以旨得成，在地若天，完全一樣嘅，前邊嗰4個字。我哋廣東話白話文就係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我哋拆咗後邊嗰句加咗上嚟。但係其實願你嘅旨意成就，願你嘅旨意成就喺天上好正常好自然，但係喺地上喺我嘅生命之上，呢個先至係耶穌嘅祈禱啊！呢個先至係耶穌喺客西馬尼嘅掙扎啊！所以希伯來書解釋得好啊！我哋記得嘅就係佢形容耶穌咩話？大聲哀哭、流淚禱告，哇！真係好痛苦啊！十字架痛苦。我哋漏咗嗰句係蒙了應允，使唔使同你打開聖經讀一次啊？唔使啦啩？你有印象嗎？如果佢求嘅係苦杯離開，有冇蒙了應允？冇啊，係咪？你讀聖經你要好誠實噶，你冇得好似咩邊個咁講下，有今日開咗會啦，咁同邊個開唔緊要咁，都唔可以亂咁講嘢嘅，係咪？蒙了應允，新約聖經白紙黑字，但係如果耶穌求嘅係唔好照我嘅意思，咩話？照你嘅意思，有冇蒙應允啊？有啦。嗱，你識祈禱未啊？未啊。我同你到今日都唔識咁樣祈禱啊。唔係，我哋唔肯咁樣祈禱啊。我哋俾民間宗教熏陶，我哋太深啦。我哋認為祈禱要靈啊，有弟兄講過，我個病之所以唔好，係唔夠人為我祈禱，弊啦，幾多人先夠啊？唔好照我嘅意思啊，識唔識咁樣祈禱啊？識都未必行，下次啦，你可以同上帝講，你唔講佢都知你想要啲乜，所以你冇得呃佢嘅。你講晒你想要嘅，喺你奉主名求之前，你記得講乜嘢嘛？記得啦，記得啦。你祈禱求神照佢嘅意思，唔係照我嘅意思。呢個祈禱必蒙應允。假嘅偶像，佢聽我哋靈，咁就香火鼎盛。真嘅上帝唔係更加靈，唔好搞錯，係我哋聽佢，係照佢嘅意思，因為佢係神，我哋聽佢，但係我哋有我哋嘅意思噶。好，你講晒之後，請你記得，唔記得抄低佢，擘大隻眼讀出嚟，乜嘢話？然而
不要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，然後你先至講奉主名求阿門，必蒙應允。係啊，原來信服上帝係要祈禱嘅。希伯來書繼續講落去，仲更加精彩。原來雖然耶穌基督係聖子，佢係神嘅兒子，天父獨生子，但係佢仍然因為受苦難，學了順從。嗱，冇道理啦，我哋又話耶穌怎麼學嘅啫？神嘅兒子唔使學，佢一定識噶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哋用我哋自己嘅諗法祈禱，梗係佢聽我噶啦，唔係，原來係我聽佢，我求神幫助我照佢嘅意思，唔好照我嘅意思，冇道理。然後耶穌基督原來嚟到佢學習順從，乜嘢意思啊？羅馬書保羅嘅講法啦，佢話因為一個人嘅順從，眾人就可以成為義。嗱，佢嘅典故係創世記，因為一個人嘅悖逆，罪進入到世界，有冇印象啊？有啊，唔關我事噶，亞當犯罪啫，我冇犯罪。兩個道理啊，第一，你真係冇犯罪，我冇食過禁果啫，咁個啫都好大聲噶，係啊，你呢件事情冇違背上帝。第二啲事情咧，但係其次呢個比喻其實我哋明嘅，呢個比喻嚟噶。上個星期喺網絡上邊全紅嬋跳10米高台，你哋唔睇噶係嘛？我有少少對牛彈琴，對唔住，你哋唔係牛吓，即係哇，10分滿分，全部評判一律俾最高分。下邊看台嗰啲身都唔濕嘅觀眾跳起上嚟，喂，關佢乜嘢事啫？唔關佢事噶，有關噶。嗱，你未必捧邊一隊，但係你明嗰個關係嘛？代表你嘅贏咗，你開心嘅，唔係你有份噶。嗱，用緊呢個比喻嚟噶。保羅講緊，原來耶穌基督嘅順從係顯明，原來咁樣先至係公義啊！唔係神聽我成就我所祈禱的叫做公義啊！哇！我哋唔係外邦人，我哋唔係滅亡嘅，我哋都會同上帝講福音要有公義。係乜嘢公義啊？因為一個人順從神唔係講緊耶穌犯罪，唔係講緊享受罪惡嘅歡樂，唔係，係神嘅旨意。佢話照你嘅意思，呢個順從分唔分得到啊？我哋今日成日都講我冇犯罪，係啊，信咗耶穌10年8載都唔係點樣識犯罪噶啦，都唔興犯罪噶啦，都唔會犯罪。不過上帝要你做一件事，你心知肚明，但係好多藉口推搪。嗱，嗰個叫做順從。有時好簡單嘅啫，係嘛？早啲翻嚟教會崇拜，唔好遲到，總係好多理由嘅。而家唔係添啊！而家係嘛？喺網上崇拜，心裏邊有感動，唔係咧。我要 join 翻一個屬靈嘅家庭，總有好多嘅難阻。然而唔好照我嘅意思，識得咁樣祈禱嘛？明白呢個榮耀嘅關鍵，就係原來聖父同聖子合而為一。約翰福音呢度講緊嘅唔係嗰個奧秘三一論，
唔係，使佢哋合而為一，像我們合而為一。呢個我們嘅合而為一，耶穌講係我哋可以學習嘅，就係順服上帝嘅意思。主耶穌上十字架唔係佢有自殺傾向。講第三套電影啦，Flatliner 好古老嘅電影，我後生嘅時候睇嘅。一開始主角行出嚟話 Today is a good day to die， 冇道理嘅係嘛？即係呢啲電影我唔係好深刻噶咁，唔係耶穌唔係一個中意受虐待中意上十字架，唔係，佢上十字架。John Calvin 約翰加爾文16世紀、17世紀嘅改教運動領袖講得好，佢話呢個係無條件信服上帝，同父神完完全全的合而為一，唔容易噶。你同我嘅生命我哋揾嘅榮耀係神聽我，咁我得榮耀，我祈禱蒙應允，由我有祈禱嘅恩賜去祈禱服侍，我為邊個祈禱邊個神就聽。Sorry， 嗰個唔係榮耀，分得到嗎？分唔到啊！乜仲唔係榮耀？咁靚嘅祈禱點會唔係榮耀？對唔住啊，聖經唔係咁教啊。榮耀就係我放低我自己，我覺得好有道理，但係嚟到神嘅面前，我仍然求佢幫助我，照你嘅意思，不要照我的意思。你會心裏邊開始反駁我噶啦，因為你好熟聖經嗬。你話喺十字架上邊，神離棄耶穌基督，點會合而為一啊？我嘅神，為什麼離棄我噃？嗱，時間唔夠，我要睇住個鐘，好大個 digital clock 喺我前邊5點鐘，我驚熄燈噶啦，會唔會閂咪噶啦？我簡單只係提出呢一句係7句耶穌講嘅說話喺十字架上呢，唯一福音書係翻譯出嚟，所以之前呢，佢係用希臘文寫低咗嗰個本來希伯來文嘅句子，以利乜嘢話？拉馬撒巴各大尼咁你都識背？係啊，我讀希伯來文噶嘛，咁唔使你讀多幾次你都識背噶。點解要咁樣寫低，然後再翻譯？我的神，為什麼離棄我？因為耶穌係背緊詩篇嘅，耶穌係背緊詩篇嘅。你打開詩篇22篇第1節，第一句，我的神，為什麼離棄我？但更加重要嘅就係呢篇詩篇完全唔係講神離棄我嘅，得唔得啊？冇瞓到覺嗬？你淨係讀頭嗰10節，係頭2節，詩人喺嗰度嗌我嘅神，為什麼離棄我？第3節。詩人即刻已經話，但你係以色列嘅讚美作為你嘅寶座嘅。上帝有離開到，上帝坐咗喺我哋中間。我哋嘅祖宗一向你呼求，你就即刻拯救佢哋噶啦。離棄我冇啊，1至5節。但係再讀埋落去，你睇到嘛？喺詩篇嘅22篇第6到第10節嚟到，詩人話：但我是蟲，不是人。
我嘅祖宗好厲害，不過我唔係佢哋。跟住佢自己點講？佢話不過我未曾出母親嘅胎，你就是我的神。我的神開始第一句，我的神結束第10節最後一句，都係唔係好明嗬？啊，我舉多個例啦，雖然我冇打出嚟。我呢一代係唱青年聖歌長大嘅，所以頭先冇一首歌識唱。感謝主啊，詩歌就應該一路向前啊，唔係硬係要唱翻以前啲咩舊歌金曲。不過如果你識唱青年聖歌嘅有冇啊？有冇我呢個年紀嘅？有係嘛？不過你唔好舉手啦，係嘛？啊，藍青、紅青、綠青，知唔知我講乜啦？啊，知嘅知啊，唔知嘅繼續瞓覺啦。紅青一首我哋好中意唱嘅，我知誰掌管明天，識唱嗎？啊，使唔使嘅唱一次？我不知明天的道路啊！我知好多人唔識唱，算啦，夠啦。係噶，我哋有時候遇到一啲真係唔知點算嘅事情咧，呢一句嘅詩歌就好自然湧出嚟噶啦。啊，每日天只為主活，我不借明天的太陽。乜嘢啊？因明天或許又啱。啊，唔唱啦，走音噶啦。哎呀，乜咁 sad 噶？啊，咁 pessimistic 噶？啊，咁冇盼望噶？你完全搞錯啦！就去聽耶穌唱第一句，我不知明天的道路。哎呀，耶穌話神離棄佢，唔係呢首詩歌唱到副歌最後嗰兩句，但我知誰掌管明天，我也知誰牽我手。哇，真係好深刻嘅一首詩歌。不過係夠時間唱第一句嘅就係好多時候係嘛，湧出嚟嘅就係我不知。其實你想講嘅就但我知誰管着明天，我也知誰牽我手。嗱，呢個係我嘅把握，但係嗰首詩歌就係要咁樣乜嘢？開頭嘅時候問一個 rhetorical question。裝腔作勢，但係其實個主題你要唱晒成首詩篇22篇，你讀晒全首。阿耶穌冇喺十字架上背全首，你試下咁樣，俾我聽下，背唔到噶，但係背第一句就夠噶啦。3個字我不知，咁你知我做乜噶啦？如果大家一齊長大嘅話，明嗎？所以你睇下耶穌講完呢句說話之後，3卷福音書記載十字架下嗰個百夫長，一個外邦人，佢嘅結論，呢個人唔係被神離棄嘅，佢係神嘅兒子嚟噶。你讀下路加福音，3句說話，嗱，冇一卷書講記載晒7句十架七言嘅。路加開頭第一句，父啊，赦免他們，最後嗰句，父啊，我將我嘅靈魂交在你手裏。耶穌俾天父離棄佢，佢同邊個講呢2句說話噶？中間嗰句離棄咗。今日你要同我在樂園裏了，同隔籬嗰個強盜講，空有成竹，邊係俾父神離棄嗰個淒涼嘅境況啫？你讀路加福音，讀埋約翰福音，關心十字架下佢嘅媽媽，交託俾佢嘅門徒。中間嗰句我渴了，嗱，我冇時間，差唔多夠鐘啦，可以俾多5分鐘我。Pastor Jim， 唔該啊，你慢慢睇詩篇，我渴了呢句說話，其實正正就係詩篇22篇所描述嘅。
唔係睇環境，係睇上帝。所以約翰福音記載耶穌最後嗰句，小心讀啊，尤其是英文我哋半桶水係嘛 ，finished 咁完了咁 ，game over 咁，錯啦 ，it is finished 係嘛，嗰個 passive voice 嗰個 statement 嗰個把握神救贖嘅旨意計劃完成啦。嗱，所以20世紀一位好出名嘅德國神學家 Jürgen Moltmann， 佢寫最出名嗰本書叫做《被釘十字架的》，唔係耶穌，唔係基督，係上帝。英文嘅翻譯 The Crucified God， 係聖父母釘十字架。做主席嘅祈禱唔好亂咁噏。天父多謝你為我哋寫喺十字架上，錯啦，係聖子，但聖子係上帝嚟嘅，明我意思嘛？佢冇暫時放低咗佢係神嘅身份，淨係佢嘅人性釘死喺十字架，唔係，聖經唔係咁解噶。聖經點樣講？4分鐘我試下睇唔睇解釋得埋呢句就完啦。又係翻希伯來書啊，佢話因為我哋人兒女同有血肉之軀，和修版改咗啦，舊時和合本叫血肉之體，咁有時會誤會咗。血肉之軀講緊嘅係乜嘢？係一定會死嘅。耶穌基督親自嚟到，也成了血肉之軀。呢度就講死亡啊！原來十字架上主耶穌要死，呢個父神嘅旨意成全，唔係虐待，唔係羞辱，唔係痛苦，係榮耀嘅得勝。因為主耶穌藉着死敗壞掌死權的，就是魔鬼。記得呢句說話，耶穌唔係空口講，唔使怕噶。魔鬼唔能夠害我哋噶，唔係，我哋好多經歷，哇，真係頭頭碰着黑嘅。主耶穌你講乜啊？耶穌唔係講啲空口講白話嘅。耶穌嚟到用句廣東話講，你即刻明，慳我3分鐘，死俾你睇，識唔識呢4個字啊？係啊，耶穌死俾你睇。咁點啊？3日後，神叫他從死人中復活。掌管生死嘅唔係魔鬼啊！我哋今日仲好驚噶，嗰邊黑掹掹噶，就斜斜地噶。我又見到個唔知咩黑陰影啦，唔係佢哋啊！你搞錯晒，又係民間宗教入晒嚟啦，係主。係神，生命喺佢嘅手中，所以耶穌信服上帝，死在十字架上，係一個勝利得勝魔鬼嘅點講詭計。呢句我好中意。耶穌嘅死敗壞魔鬼，而且釋放你同埋我呢啲一生乜嘢話？因為怕死而為奴隸嘅人。我試過俾一個醫生基督徒弟兄問我：點解你哋咁怕死嘅啫？應該基督徒唔怕死噶嘛？佢冇講句我聽到嘅，牧師更加應該唔怕噶嘛？咁我心裏邊我冇駁佢，坐喺個即係候診室對住醫生，佢係權威啊嘛，所以我心裏邊會講，第日你就知。而家唔同你拗，我以後唔敢再見佢啦，係嘛？唔怕死嘅，怕嗱，我好坦白承認，怕唔怕死怕啊。
不過點樣可以唔怕？係主耶穌嘅死啊！所以呢個係十字架嘅道理啊，冇道理噶。佢要赦免我哋一句就得噶啦，使乜咁煩啊？又要靠猶大出賣佢啊！哇，好多呢啲講到似層層嘅。主耶穌冇咁多說話，冇咁多口水，佢一個祈禱啫，記得嗬？點樣祈禱啊？不要照我嘅意思，只要照你嘅意思。佢同父神合而為一，得勝魔鬼撒旦掌死權，唔係佢啊，佢呃我哋嘅啫，釋放我哋，使我哋可以點樣跟從主？跟從主要點噶？人若跟從我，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。我哋可能慣咗走難，所以見到苦難，見到死亡，我哋第一個 instinct 走啊！嗱，正常嘅，怕死，正常嘅。但係耶穌呼召我哋，偏偏彼得講噶，喺彼得前書，佢話咩話？你們蒙召原是為此，因基督也曾為我哋受苦，給我們留下腳蹤。你跟住佢嘅腳印，你行嘅唔係蒙福嘅路，係受苦嘅路。你知道噶嗬？哎呀，呃咗我，係啊，有弟兄姊妹可能會咁樣反應噶。耶穌冇呃我哋噶，人若跟從我乜嘢話，就當捨己，天天背起十字架。係啊，佢講噶，所以彼得話：喂，唔好唔記得啊！你們蒙召原是為此，但係呢一條路係一條榮耀嘅路。翻羅馬書希伯來書，佢帶領你同埋我係進入父神聖父聖子嘅榮耀裏邊，冇第二條路，冇第二條路，其他嗰啲係呃你嘅啫，唔使死噶啦，安安定定啊喺樹下好好地過日子啊，冇榮耀噶，嗰個唔係神嘅榮耀嚟嘅。嗱，求主幫助我哋，十字架嘅道理係從十字架去認識神嘅榮耀，唔好忘記。呢個先至係真理，呢個先至係 Logos。我哋同心低頭祈禱，懇求真理嘅聖靈開我哋眾人嘅心竅，幫助我哋明白聖經。唔係每一年受苦節、復活節，我哋只係重複我哋好熟悉嘅詩歌金句，停留喺因他受鞭傷，我哋得醫治、得平安。冇錯，呢個係事實。主你喺十字架上成就嘅救恩，扭轉咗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。但原來你嘅信服，你嘅死係要再深一層扭轉我哋嘅不義，以為係要神聽我，唔係我聽佢，以為死苦難就係最大嘅事情。神要幫助我哋遠離呢啲我哋唔喜歡嘅，主啊，赦免我哋，求你真係幫助我哋，可以得着釋放同埋自由，可以喺任何嘅環境之下，我哋樂意係計算過代價，
但係仍然心甘情願跟從主，信服主。我哋有我哋嘅意思，你做我哋唔係 robot， 唔係 AI， 但我哋好願意求你嘅旨意成就喺我嘅身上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咁樣垂聽我哋嘅祈禱，奉耶穌基督聖名，阿門。